咁我諗大家肯定最關心到底我點知道自己有冇天月貴人呢一粒星咧？會唔會好複雜嘅咧？要知道呢件事。咁其實咧查法咧係會有口訣嘅，但係咧就唔複雜嘅。咁最常用嘅口訣咧就係甲戊就庚牛羊，乙己咧就鼠猴香，丙丁咧就豬雞胃，壬癸咧就兔蛇床，祿申咧就逢虎馬，此事就貴人方。牛又羊又鼠又猴咁，好似動物園咁，可唔可以翻譯下？我唔係好明先喎。OK，咁我舉個例俾大家，你哋就明㗎啦，好簡單嘅。譬如話你出世嘅係，譬如你係甲木啦，或者你係戊土啦，或者你係庚金啦。咁只要你八字嘅地支，即係下邊嗰四個字入邊有丑或者有未呢兩個字嘅，咁你就係有天月貴人㗎啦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睇你自己係屬於咩日主啦，然之後咧去對應翻有冇你所講嘅呢一樣嘢。係啦，如果唔明咧，都可以去問助理嘅。